大家有冇試過去參加啲嘅比賽嘅時候咧，因為一啲嘅技術上嘅問題咧，俾人哋 disqualify 咗，本來贏㗎啦咁樣樣，咁啊新聞啦咁。咁其實係好唔抵嘅，好似而家摩西呢個咁嘅 situation 啦，咁佢帶咗啲以色列人40年，經歷過曠野，經歷過無數次佢哋喺度投訴，但係咧只係一次嘅失誤咧，就錯過咗入呢個嘅迦南美地。成件事引起或者有啲問題，我哋會問嘅，到底摩西係咪因為佢即係發脾氣嘅原因咧？神係咪太過苛刻咧？要求太高咧？又或者埋身啲嘅問，咁我哋又點自處咧？對住一個咁嘅神，咁其實首先摩西係咪真係發脾氣咧？咁其實摩西脾氣都幾大，就好似有陣時我哋都會啦。特別如果有細路仔嗰時候，啲細路仔細，我哋啲脾氣係大啲嘅。咁摩西個 track record 咧，亦都唔係太好嘅。如果我哋記得喺出埃及記2章嗰陣時，佢已經第一次我哋有記錄嘅佢發脾氣啦。佢話摩西長大，佢就出去見到弟兄，見到佢哋好重擔，有一個埃及人就去打希伯來人嘅一個弟兄，佢望左望右冇人嘅之後咧，佢就將嗰個埃及人打死咗，就藏喺沙土裏邊。佢唔淨止會嬲，而且佢會去因為嬲而有所行動，而去犯咗謀殺罪。當然啦，佢個動機好似就係話因為佢要好打不平，佢要覺得唔公道，佢要主持正義。佢個動機或許係好嘅，但係佢個行為肯定係有啲問題。但係神冇講過一句説話。不過摩西因為佢嘅行為，佢都就要逃難咗40年。咁跟住咧喺出埃及記嘅11章嗰度又記載到，佢翻去埃及去見法老王。咁啊法老王就屢勸不聽啦。咁啊繼續就係一個又一個神蹟，佢都係好似唔願意放啲埃及人。到最後尾就即係摩西帶住神嘅説話，就係話：若然你再唔放佢哋咧，你哋嘅長子頭生就會會被擊殺啦咁。咁然後佢臨離開法老嗰時，佢就話：你一切嘅臣僕都要俯伏來見我，話求你和跟從你嘅百姓都出去，然後我先至會走。於是咧，摩西就氣怒咁樣離開咗法老。佢又好嬲，不過今次嬲咧，佢就好似係嬲緊法老唔願意去聽從神嗰個嘅warning啦。咁其實喺當中可能佢個嬲啦，咁係即係嬲乜嘢咧咁？咁即係法老都無數次唔聽啦，咁佢又唔係次次嬲，係今次嬲，咁嬲咩咧？咁可能咧，即係呢個純粹係猜測㗎啦，聖經冇講。咁佢可能佢即係覺得即係好無謂啊，係咪？即係你咁多樣你唔聽，咁嗱呢次個後果好大喎。每一個投生咁會死好多無辜㗎喎，咁都會因為呢個嘅法老嘅橫緊。又或者佢嬲緊就係神俾咗咁多機會你都即係死不悔改，你都真係即係命還不靈啊！佢連最後呢個最後通牒你都好似無動於衷。佢可能係嬲呢一樣嘢，即係法老嘅嗰種嘅環境。咁但係喺整件事裏邊咧，佢又神又冇咩嘅 comment on 佢個發嬲。咁你要再睇落去到出埃及32章咧，就摩西上咗山同神傾偈啦，咁就遲遲冇落山，咁然後咧啲以色列人喺下邊就驚啦，咁佢哋咧就最後尾要去
即係安定民心，咁就佢哋去做咗個金牛犢啦。咁神就好嬲喎，今次就神好嬲咯喎。咁咧佢就話俾摩西聽佢嘅意願，神嘅意願喎。神嘅意願喺出埃及記32章10節，佢話你且由着我，我要向呢啲嘅人，即係啲以色列人發烈怒，唔淨止嬲啊，係極之嬲。我要將他們毀滅，以使你嘅後裔成為大國。咁呢次神嬲喎，咁啊神嬲到個地步話，我要想殺晒呢班友咁，但係又輪到摩西唔嬲咯。今次摩西就唔好啊，你放過呢班友啦咁啊。佢話因為咧呢啲人你帶出嚟㗎，咁如果有你咁樣做咧，四周啲人就會笑你㗎啦。咁摩西又突然間又好似好冷靜喎。咁但係咧，當摩西自己落翻去山之後咧，佢見到啲人喺度拜緊金牛犢嘅時候咧，又輪到佢嬲咯喎。摩西咧就走近營前，就看見呢個金牛犢咧，就又看見啲人跳舞，就發烈怒喎。佢同成一樣咁嬲喎，呢次又就將嗰兩塊板咧掟喺山下邊掟碎咗。今次佢又嬲乜咧？咁呢次不過佢就好似現升嘅神嘅嬲啦，佢神嬲佢又嬲咁啦。咁但係佢嬲到一個地步咧，可能就都同神一樣啦。佢嬲緊嗰啲人嘅即係嘅拜偶像啦。但係佢行為上咧，今次咧就掟爛嘢喎。即係你有冇見過有時屋企咧發嬲到個地方度掟嘢啊？啲仔女都成日都會有一嬲咁啲掟玩具啊咁。大人都有喎，我見過人掟玻璃。我自己嬲過，試過打穿埲牆嘅喎。咁我嗰次嬲咩咧？咁我嬲我父母同嗌交，我好辛苦。咁我為咗要攞到佢哋 attention，一拳打落埲牆嗰門盤度，打穿咗埲牆。咁佢兩個定晒。咁原來發嬲有時有用嘅喎，去終止一啲嘅衝突喎。咁但係咪一個最好嘅方法咧？咁都係唔係啦咁。摩西掟爛咗兩塊板，嗰兩塊板如果從另外一個角度睇，都幾嚴重嘅喎。嗰兩塊板係咩啊？有十誡啦，咁即係而家今日你真係掟聖經㗎，仲要最慘就係佢掟嗰本係手抄本，仲要係神親自寫嘅咁。哇！你今日燒國旗都死啦，係咪？咁樣咁，但係冇事喎，神冇嬲佢喎。佢仲止唔知掟爛塊板喎，佢跟住咧就走到落去鬧完一輪之後咧，佢就叫有邊個企喺我嗰邊，咁就然後咧就攞住刀去殺嗰啲即係叛逆嗰啲，咁結果嗰一日喺佢同埋嗰啲利未人咧，佢擊殺咗3000個嘅以色列人。神有冇怪佢咧？又好似冇喎。不過神就咁同佢講，佢話你現在可以領啲百姓往我叫你去嘅地方，我嘅使者就必定會喺你前面引路。只是咧到我追討嘅日子咧，我必追討佢哋嘅罪。即係神話我都好嬲，不過咧你唔使喐手，留翻俾我喐手。我嘅時間，我點樣喐手？咁結果神咧，耶和華咧就殺咗百姓耶和華就後來有瘟疫去擊殺咗啲百姓。咁呢個咧又係喺度大家都發嬲喎。今次大家都有所行動喎。咁但係咧神又好似都冇怪摩西。咁跟住咧去到嗰個民數記10章至11章10至15節咧，又有另外一個嘅情景咧，就係輪到今次又係神嬲啲摩西，神嬲啲人，而摩西咧就嬲神喎。佢話摩西聽見百姓在各家嘅帳棚裏邊哭號，耶和華的怒氣便大發作。摩西
就不喜悅。其實摩西就不喜悅嗰幾個翻譯咧，其實摩西嘅不喜悅或者嘅怒氣，基本上同埋一個字嚟嘅。就摩西又唔喜悅喎。咁摩西唔喜悅啲咩咧？咁啊摩西咧就對耶和華講啦，佢話你點解要苦待我？你點解要點解你如果我真係喺你眼前蒙恩咧嘅話咧，你點解你要將呢啲咁嘅百姓嘅咁重嘅擔係加喺我身上俾你咧？咁呢啲百姓豈不是係我懷嘅胎咩？即係唔係我生嘅喎？咁點解你要俾咁多嘢我做咧？咁你竟然對我講要將佢哋抱喺懷裏邊，有如養育之父抱吃奶嘅孩子，唔係我生，你而家懟俾我，然後懟咗俾我之後，仲要我湊呢班友咁咁啊，仲要湊到幾時啊？要湊到你起誓去起誓喺佢哋嘅祖先嘅地方為止，即係要我帶到湊到佢哋去迦南為止。咁跟住就話我邊度可以有能力俾肉佢食？因為嗰啲人當時投訴緊冇肉食啊嘛咁。咁佢哋咧喺啲哭號咧就佢哋向我哭號就喺度掠肉食。佢話呢個管理百姓嘅責任實在太重啦，我一個人擔當唔起。你如果真係咁對待我，如果我真係喺你眼前蒙恩嘅話咧，求死喎！求你殺咗我啦咁叫我唔好叫我喺淨係一個人子咁慘。咁呢個就係摩西喺度呻啦咁對住神，即係你啊賴啊嘛，姓賴啦咁啊，你啊擺嗰啲班友喺我嗰度佢講都唔聽話又做唔係我生佢哋噶嘛，咁即係關我乜事啊？咁仲要我照顧佢咁佢投訴啦咁其實佢投訴就係因為佢管唔掂啦，搞唔掂啦，冇能力去達到嗰啲人嘅要求啦。咁但係好奇怪喎，今次啲神又冇怪責佢喎。神好似一個好專心嘅聆聽咁啦，聽完佢個苦情之後咧，又冇話去唔睬佢喎，反而咧就成日話你叫70個人嚟啦咁，我叫70個人幫輕你啦咁所以咧個神就叫咗摩西揾咗70個人去幫輕佢，以至到佢唔會咁孤單一個人去做。咁好似神體恤佢嘅需要，雖然摩西冇清晰去表達自己嘅需要，佢淨係用憤怒。有時我哋都會㗎，係嘛？即係我哋有陣時咧有我哋自己嘅需要，但係我哋嘅需要通常咧，特別嗰啲有一啲性格嘅人咧，唔係好想去ask for help 嗰啲人咧，通常佢就用咩方法去咁樣去講自己嘅需要咧，佢唔會話我好需要你，可唔可以幫我？唔會嘅，通常咧就話你又唔幫我我睇住我咁辛苦你都點你知唔知我幾慘啊？咁佢即係去呻啊，或者去投訴，或者去怪責，用咁嘅方法去表達。咁通常你估得唔得到？咁梗係得唔到啦，人哋梗係覺得你呻咗兩聲行開彈開㗎啦。咁但係呢個就係摩西嘅方法，但係好似神又體恤佢，又冇怪責佢，甚至乎咧就未即係意識到佢背後嘅需要咧，去滿足埋佢嘅需要喎。咁呢個神都幾恩慈嘅喎，對住摩西都幾得嘅喎。咁今日調翻轉想翻我哋自己，如果你嘅配偶或者你啲仔女係咁向你咁樣表達嘅話，你嘅反應又點咧？你會唔會好似神咁係啊？你真係我真係明白你，因為同佢撐過，你慘我夠慘啦，你辛苦我仲辛苦過你啦。我放工之後我夠想點啦，你而家要我話我，你知唔知我啱嚟先俾老細嘥咗面氣咁或者咁都未定咧。我哋未必會好似神咁樣。咁所以神我要確立一樣嘢，佢係有恩慈嘅喎，佢係能夠體恤嘅喎，佢係真係好關心，甚至乎可以承載到有陣時人嗰種嘅盛怒或者憤怒
無論嗰個嬲得啱唔啱或者咩嘅狀態，神好似都有佢嘅一套嘅。咁但係個問題就嚟啦，咁點解今次會唔同咧？點解我哋睇嗰段經文，神突然間咁 mean 咧？咁係咪佢過咗火咧？咁或者調翻轉問就係咪呢一件事有啲嘅特別嘅地方咧？咁如果係，又到底係乜嘢嘢咧？咁樣樣，咁我哋睇睇個內容啦。咁首先咧個內容就係基本上就係佢哋啲人又投訴啦，冇水飲啦，又話手死啦，又話又怪責摩西啦，因為你衰啦，帶我哋嚟到呢啲咁嘅地方咁就頭先嗰啲啦，咁啊又冇嘢食，又冇無花果，又冇葡萄樹，又冇石榴樹。以前就又冇魚，又冇葱，又冇蒜，咁今次勁啲樹都冇咁樣樣。咁投訴，咁投訴其實呢以色列人都唔係第一次投訴㗎啦，係咪？咁其實佢哋已經投訴過㗎啦，咁就冇水飲又投訴，冇嘢食又投訴，有嘢食又話淨係得嗰啲嘢食又投訴。係咪？即係慣嘅啦，佢哋40年都係咁投訴㗎啦咁。咁喺其實出埃及大概冇耐嘅時候咧，發生喺出埃及記17章3至7節咧，其實啲人有一次類似嘅投訴嘅，就啱啱過咗紅海冇幾耐嘅。咁佢哋睇到神從埃及地帶佢哋出嚟，但係佢哋嘅奴僕心態咧係冇離開過嘅。即係個奴僕嘅心態跟住佢哋，奴僕嘅就係成日都俾人蝦啦，咁所以成日都有一種嘅受害者心態啦，成日都喺度埋怨啦，咁即係嗰種心態度。咁佢哋咧即係神去帶咗佢哋出去之後咧，佢哋面對第一個困難就係又係冇水飲啦，咁佢哋就向摩西投訴啦。咁摩西投訴嘅時候，摩西就去揾神啦，咁神就同佢講，就叫佢喺河烈嘅磐石嗰度去用支棍敲啦，咁就結果咧就有水流出嚟啦，咁樣嗰啲人咧就可以，同埋啲人畜都可以有得有水飲啦。咁呢個就係第一次嘅咁嘅經歷。咁我哋今日讀嘅經文就係喺第二次，即係啲人又係因冇水飲而向摩西投訴嘅。咁我哋就睇到今次嘅經文咧，即係摩西好嬲啦，就跟住就鬧咗啲人一頓啦。咁然之後咧就係喺嚿石嗰度敲咗2下啦，咁樣樣。咁其實咁大家都睇到啦。咁頭先嗰段經文就係話神嘅吩咐係叫佢攞住支杖，係要攞住支杖嘅。咁但係今次唔係叫佢敲啊嘛。嗰支杖代表神嘅權柄啊嘛。咁帶住神嘅權柄，然後去話俾嚿石聽，咁嗰啲石就會出水啊嘛。咁但係摩西就係攞住支杖，不過就攞住支杖做多樣敲嚿石，咁就係唔止敲一次，敲2次啦咁就係做咗呢樣嘢。咁結果有水流出嚟喎。係咪？咁好得意嘅喎。咁成件事好似又係重複緊，但係今次嗰個嘅情況有一個好大嘅唔同嘅地方，就係以色列人今次咧已經係出咗埃及，即係喺曠野漂流咗40年，佢哋近乎要入翻去迦南嘅地方㗎啦。40年，咁而40年咧，亦都係神嗰個應許嚟喎。因為佢話你哋40日喺探子40日，所以咧你哋嘅懲罰就係每一日就用1年，咁所以40年。咁所以神呢個佢哋都知道係應該去翻去迦南呢個地方。咁但係你可以想像下摩西。因為佢心水清啦，咁啊知道要就翻去，咁但係又見到班人喺度嘈喧巴閉，咁啊死啦大鑊！我諗啊估計又嚟呢班友咁樣樣咁可能佢真係好猛喎，特別猛咧就係一陣間你嘈喧巴閉，掹下手又激嬲咗神，
咁40又40，唔係好多個10嘅啫喎。即係我已經年事已老啦，120歲，都唔等得耐嘅咯喎。Maybe 摩西有咁嘅諗法，未定。又或者摩西嬲咧，就嬲嗰班友喎，因為嗰班友對住摩西講嘅嘢咧，係直接攻擊摩西嘅喎。嗱，如果你睇翻第4節嗰度啊，你哋為何把耶和華嘅會眾領到呢個曠野？佢哋將摩西同即係隔開喎。你哋即係佢就指佢同亞倫啦。點解將耶和華嘅會眾，即係我哋咧？我係耶和華會眾啦，咁拎到嚟呢個咁嘅地方啊！死我哋嘅畜生都要死喺呢度啊！你哋為何逼我哋離開埃及啊？哇！嗰啲字真係用得好咩嘅喎？咁即係如果你作為摩西都氣頂嘅喎，係咪？咁令到我呢個咁嘅壞地方就要話乜地方啊？咁即係嗰啲咁嘅樣又冇乜又冇乜又冇乜，咁就嘈喧巴閉啦咁。所以其實摩西可能都嬲呢班人喺度去屈佢喎，maybe 呢個亦都可能係其中嘅原因，但係我哋唔係好知道實際摩西乜嘢原因嬲嘅，因為實在太複雜。亦都可能係因為佢哋，即係摩西即係頭先講啦，即係我已經即係忍咗你把有40年，仲想我點咧？我就嚟就嚟去達到目的地啦。咁你哋都仲想炒我個檔攤咁所以佢真係亦都可能真係佢又好似之前咁啦，佢嬲啲人，好似嬲法老咁咯。即係你哋咁矇塞㗎，咁即係。見完一單又一單，試完一次又一次，神點樣去咁呢40年咁樣去照顧你哋？又有水，又有食物，又有保護。早上就有雲遮住，咁你哋又唔使曬。夜晚咧又有火柱，但你哋又唔使驚住黑掹掹。即係神嗰種照顧係無微不至，但係你哋好似從來都學唔到點樣去 appreciate 神嗰個嘅恩典，咁可能佢係嬲緊呢樣嘢，佢代神嬲緊啦咁呢個投射啦咁可能亦都因為咧佢嬲咧就係呢班人呢40年係咁黏黏吟吟嘅時候咧即係佛都有火啦即係唔好講吟40年啦。大家如果有細路仔都知啦，啲細路仔如果係咁喺你嗰度掠爹哋咁，睇下你可以爹哋得幾多次你發火，或者媽咪咁，即係媽咪得幾多次你會發火最好耐性嘅10次樓下，我相信你都開始頂唔順啦。冇用，收聲，聽家先講咁，即係。俾人喺度吟咧，係好難受嘅。特別如果啲人咁多人喺度嘈喧巴閉咧，其實係唔容易去去處理嘅。咁呢班即係可能亦都係摩西真係俾嗰班友煩到震到嗰個地步咧。佢覺得即係又嚟啦，即係又勾翻起佢嗰種嘅傷痛啊！呢班人。咁摩西咧就同亞倫咧就去見神喎，佢冇自作主張過。咁樣神哋嘅吩咐就係你攞個杖啦，同你嗰個亞倫招聚會眾啦，喺佢哋嘅眼前，即係喺啲以色列眼前吩咐個磐石發出水啦，水就會從呢個磐石嗰度流出嚟啦。咁呢次嘅改變就係神個 instruction 改變，個 instruction 唔同咗，即係嗰個處境係一樣咁其實咧呢個就係我哋好多時咧，我哋好容易去相信神咧。如果佢照翻佢以前咁做事去吩咐我哋咧，我哋好容易，即係呢個亦都係我哋個危機啦。咁即係我哋有陣時喺啲即係喺教會內我哋有一啲嘅所謂傳統。不嬲都係咁做事嘅，咁不嬲都係咁就 work 噶啦。咁點解唔可以跟佢咧？咁神改咗嘛，改咗咪就係改咗咯。咁改咗我哋就要跟佢改啦。咁但係如果我哋唔改咧，反而就出事啦咁樣。咁呢個就係出事嘅地方啦。即係好似咧最大嘅嗰個我哋能夠去所謂聽從神咧，
個挑戰咧就係能唔能夠去適切地聽到神每一次嘅吩咐，可能都好獨特嘅嚇。即係你有冇見過嗰個耶利哥城冧咁？你唔可以下下就將佢圍城，就希望佢就再冧噶嘛嚇。咁即係冇再發生過，係得一次。咁但係到耶穌嘅年代，有好多人去模仿嗰陣時，咁就圍住耶路撒冷，希望個城會冧，希望羅馬政府會跌倒，即係用翻舊方法去，即係神曾經嗰個方法，佢繼續去喺現在嘅處境咧，可能係一個危機嚟嘅嚇。咁摩西咧就叫啲人啦，咁就話呢啲叛變即係背叛嘅人，聽住我講啊，我要去俾水你哋流出嚟，磐石流水出嚟，即係中文就譯得好得意嘅，我為你哋使水從磐石中流出來麼？聽落去就係好似即係好 neutral 嘅，你唔知係乜嘢。但係即係如果睇翻英文譯本或者Hebrew 嘅譯本，就係 emphatic 嘅，即係係咪又係要我去喺嗰個石嗰度俾水你哋咩？即係意思即係話即係成個改變就係摩西第一就係去判斷啲人，就話你哋係一啲背叛嘅人，咁都 OK 嘅，因為佢哋真係背叛。但係佢跟住咧就係佢自己嗰句説話，即係話使到水從磐石流出嚟，就好似佢claim 個 credit， 即係你又要我去再係攞水俾你，咁就變咗嗰個問題就好似係摩西覺得佢嘅能力去俾啲水出嚟，佢已經唔係再聽緊神嘅吩咐，而係佢係好似攞咗俾水呢個嘅責任喺佢自己身上嚇。咁呢個咧就好似其實摩西去返佢出埃及之前嗰個嘅自把自為嗰個嘅性情，就係佢知道嗰樣嘢係神要嘅，就係要將以色列人帶出埃及。但係佢用佢嘅方法，佢嘅方法就結果就係擊殺咗嗰個埃及人。佢就希望去引起啲人嘅轟動，然後就一齊去推翻呢個埃及。但係結果就事與願違。咁好似佢嗰種嘅心態，即係用自己嘅方法去成就神嘅工作，係結果就係會失敗嘅。咁喺今次嚟講咧，佢有呢一個咁嘅意味喺度，而神嗰個嘅判詞就係話佢去唔到呢個嘅迦南地。咁聽起上嚟係好可惜嘅，對摩西嚟講係極之大嘅挫敗，因為佢一生人都希望進入到迦南地，但係喺度臨門嘅時候，佢冇咗呢個機會，佢去唔到迦南地，而佢好似成個生命裏邊嗰個嘅mission 就係要去到入到迦南地，但係去到呢個位置佢就被截停，而對嗰個嘅以色列成個民族裏邊，佢哋亦都覺得係失去咗一個好大嘅領袖，以至到佢哋咧係好擔心，到去呢個將近入迦南嘅時候，邊個會繼承摩西，同埋繼承摩西嗰個人係有冇摩西咁嘅本事或者能力去將佢哋帶到入去迦南地？或許啲人都會咁諗，或許我哋有時都會啊，即係特別嗰啲有魅力嘅 leader，如果突然間失去咗嘅時候，我哋都會擔心邊個去繼續去承載呢個嘅羣體，或者承載呢個嘅ministry。咁其實摩西呢個嘅行徑咧，
值得我哋去都反省下嘅，就係會唔會有陣時咧，我哋咧即係慣咗去喺侍奉咗一段時間咧，去慣咗覺得其實好多嘢都關自己事。無論你係團契啦，無論你係教會啦，無論你係甚至乎你屋企裏邊嘅嘢，都好似覺得係關咗我哋事，而未必睇到其實上帝係用緊我哋作為一個渠道，去將佢嘅祝福去帶俾其他人。當我哋太肉緊，當我哋去將啲事情即係所謂攬咗上身嘅時候，可能我哋去聽唔係好到神嗰個嘅聲音，或者神嗰個要求我哋嘅方向或者方法。甚至乎我哋有時未必會好清晰咁去唔聽神嘅話，但係我哋可能咧係會有陣時我哋會點咧？有陣時我哋會係類似比較，即係我哋比較我哋比其他啲人，特別喺我比其他人好，或者我比其他人落力，或者我比其他人對神嗰個嘅忠誠。咁其實當你一比較嘅時候，你本質已經係將神嗰個恩典變為你嘅能力。咁呢樣嘢可能我哋自己唔會意識到，呢個已經係一種嘅 disobedience 嚇。即係摩西都係去比較，即係佢成日都話呢班有詐，即係我正咧咁。咁其實喺神裏邊個個都一樣，所以摩西最後尾個結果可以一樣，好似嗰40個之前投訴嗰班人全部入唔到一樣。其實喺神裏邊嗰個嘅聖潔係唔係用我哋嘅能力去量度，或者我哋唔係進入佢聖潔，唔係因為我哋有啲咩好嘢，而係佢聖潔就係佢容許我哋進入去。或者我哋可以好似摩西咁，有時當我哋成功啊、有能力啊，或者係掌權嘅時候，我哋會覺得嗰個係我哋應份嘅，或者係我哋嘅本事，而睇唔到其實神只不過係用我哋作為一個渠道，賜力量俾我哋去處理問題或者去俾我哋有呢個嘅本事去祝福別人。又或者我哋喺疲累嘅時候，好似摩西一樣，我哋因為疲累，又因為其他嘅人嘅聲音不斷係向我哋去申訴又好、投訴又好，以至到我哋會覺得去到一個地步咧，我哋都會頂唔順或者甚至乎會自覺到嗰啲嘅問題係我哋要負責任而唔係即係要交託俾神。我記得嗰時唔知聽邊個講過嘅，就係衛斯理媽媽。咁衛斯理媽媽咧就係咁，你知要湊好多細路仔，咁嗰幾個都係嘈喧巴閉。咁佢嘈到個地步咧，佢好想發脾氣嗰時候咧，衛斯理媽媽就點樣攞起條圍巾冚住自己，跟住喺度祈禱，祈禱到佢安靜為止先放翻低祈禱。咁即係佢好似有呢個能力，就係佢睇到，即係當佢要即係失控嘅時候，當佢睇住呢班細路嘅時候，佢唔睇住係佢哋帶俾佢麻煩，而佢覺得我係託管緊呢啲嘅人
神俾我嘅人，而喺當時我搞唔掂咧，我交翻俾神，神你搞掂呢班人。咁當然咧，神搞掂佢啦，等佢個情緒安定嘅時候，佢咪冇事咯。因為我哋好多時之所以同啲細路仔即係撒氣啦，所謂就係當佢嘈喧巴閉，我哋嘅回應係會激發到佢哋更嘈喧巴閉，咁咪有惡性循環咯。其實唔單止係細路啦，即係夫婦都係噶啦。咁通常就係一方面有所謂投訴，第二方面就會解釋真，跟住就當你掩飾咁，跟住就喺度就會有一種嘅惡性循環啦。咁即係呢個就係有陣時我哋 take it too personal 啊，好似嗰啲嘢關我事。咁其實可以話唔關我事咯，神好啊，聽咗之後 OK 喎咁。但係摩西好似喺嗰段時間咧，俾人煩到個地步咧，佢聽唔到啦，佢亦都好似攬咗咩上身啦咁樣。咁所以呢個都係值得我哋去以此為鑑啦咁樣。我哋未必會直接去唔聽神講嘅，但係我哋好多時咧就會發現自己用自己嘅方法，用自己嘅能力去試圖去解決問題，因為咧喺咁嘅方法嘅底下咧，好似比我哋全然嘅去依靠呢個見唔到嘅上帝咧，係嚟得好似容易啲、簡單啲。喺呢個我哋嘅例子，摩西就擊打嗰嚿石，唔淨止一次啦、兩次啦。咁佢其實就係去做翻啲佢慣常曾經做過嘅嘢。好似喺壓力底下，我哋就會好容易去做翻啲慣常我哋覺得解決到問題嘅方法。咁奇怪嘅就係水依然係流出嚟，啲人一樣有得飲。表面上好似係一個嘅成功，但係係咪成功就代表咗啱呢？係咪成功就代表咗合神嘅心意呢？咁神嘅恩典，神嗰個憐憫可以透過我哋去祝福其他嘅人，唔等於我哋唔係犯緊錯，唔等於我哋個心係同神係接軌嚇。就好似今日裏邊有好多嘅某啲嘅基督徒，佢哋覺得用佢哋嘅政治嘅而家嘅成功，就覺得就係神企喺佢哋嗰邊，係咪咁樣樣咧？咁我哋隔離國家鄰居，即係有啲咁樣嘅成功就係，即係成功就代表神企喺我邊咯。係咪咧？咁即係如果你從歷史睇唔係啦，你從頭先我哋經文睇更加唔係啦。表面嘅成功可能神一樣係唔喜悅，只不過神去即係容許咗一樣嘢去成就另外一啲嘅嘢，但係唔啱，始終會有後果嘅。神嘅反應係好清晰嘅。佢個判詞就咁講，佢話因為你哋唔相信我，唔喺以色列人眼前尊我為聖，所以你們必不得領這會眾進入我所賜他們嘅地方。神唔係怪責摩西嘅憤怒，而係佢定位為你嘅不信。咁到底神咁，我哋成日都會有不信嘅時間。咁點解不信得咁嚴重咧？今次咁你唔好忘記摩西武功都有勞噶嘛，係咪？佢又即係被譽為佢即係出埃及嘅功臣啦。又即係頒布律法啦。佢其實亦都可以話喺希伯來書話佢係一個即係信心嘅典範。但係亦都提到，即係耶穌自己都話到，佢係冇一個嘅先知喺以色列咧似摩西，因為咧佢係唯一一個可以同神面對面傾偈嘅嚇，所以冇一個人咧能夠有佢摩西咁有本事、咁有能力喺喺以色列人嘅面前。但係摩西儘管有咁多嘅即係嘅
功勞啦，可以話如果用功勞嘅字嚇，豐功偉績，但係咧衰一次就入唔到啦，係咪太苛刻咧咁？其實你要睇睇到底咩叫苛刻，到底佢嗰啲嘅功勞係恩典，抑或係佢嘅功績咧咁？如果係恩典嘅話，恩典就係恩典啦。你無論你做幾多，都係神嘅恩典。我哋有陣時好多時就係會喺心裏邊都可能有個數簿。我有時聽見啲人講啊，佢真係好圍住啲屋企，佢神會對佢屋企咁㗎咁，咁即係有本數簿咯。你都計算緊神俾，即係我做咗幾多，佢應該點樣恩待我。其實如果咁就好論盡咯，因為好似咁樣摩西咁就係咁樣樣。咁而佢嗰個 statement 好清楚喎，因為你哋唔信，所以就係唔喺我以色列人面前尊我為聖嘛。信佢嘅意思即係 to stand firm。咁即係換句話，摩西就 fail to stand firm in 神嗰個嘅一吩咐啦。咁就係唔聽話咯，唔聽話咪就係。如果嚴重講嘅就係即係 treason，你唔聽上帝話，你唔聽皇帝話，咪就係 treason 咯咁。咁所以你唔尊我為聖，如果唔聽我話咧，係因為我個嘅性情，我聖潔。咁而且仲要係在以色列人嘅眼前，即係你喺人嘅面前，咁係咪神要面咧？唔係，而係講緊作為一個領袖。你有好大嘅影響力，你嘅影響力喺人嘅面前，你係應該去反映我嘅聖潔。當你喺人嘅面前作為一個領袖唔反映我嘅聖潔，就好大件事。咁值得我哋諗，我哋作為每一個人都係個領袖啦，領袖即係有影響力嘅人啦。咁你喺屋企都有影響力㗎。咁你有冇去反映神嗰個嘅屬性咧？第一個屬性就係聽話啦。咁摩西冇啦，佢唔聽上帝話敲2次啦。絕對嘅跟從信任啦，但係佢就攞咗嗰件事作為佢嘅責任，然之後去承認係神嘅責任去照顧呢啲人啦。佢冇謙卑地去喺神面前啦，因為佢 take credit 係佢啦。佢鬧班友啦，咁其實佢亦都反映唔到神嗰個嘅性情，就係 compassion 啊！我不輕易發怒，且有豐盛，就好似我對你咁多年嚇，我已經 demonstrate 到俾你睇，我點對你。Aren't you supposed to 去對翻嗰啲人，但係好似我對你咁咧？咁即係喺呢個情形嘅時候，摩西就係唔喺神嘅面前尊佢為聖，就係你唔反映到我嗰個嘅屬性。咁所以唔係一時嘅憤怒而導致神有呢個嘅判詞，而係神係因為佢唔能夠尊佢為聖。咁但係點解呢個咁重要咧？因為如果摩西作為一個領袖唔能夠去喺神嘅喺以色列人嘅面前去達到神呢個嘅要求嘅時候，個危機就係當佢哋進入迦南嘅時候，佢哋就會變為一盤嘅散沙，甚至乎個再大嘅危機，佢哋就會 idolize 咗摩西呢個嘅屬靈嘅偉人，可能就第時唔係金牛族，係個摩西大嘅像擺咗喺佢哋嘅以色列裏邊，或者摩西個支棍擺出嚟喺以色列嘅人嘅心上。所以摩西嘅問題唔係淨係嬲嘅問題，而係佢好似去企圖去。in a sense 係奪權啊，奪咗係只有神先至可以擁有嘅權，同埋佢嘅做事嘅方法嚇。咁其實呢個亦都有喺保羅後來都反映咗呢個嘅即係嗰個嘅事情啦。in a different sense 喺哥林多前書10章4節嘅話，佢哋啲以色列人都飲咗一樣嘅靈水啦，所飲嘅就係是隨着佢哋嘅靈嘅岩石，呢個磐石咧就係基督。
即係好似講緊嗰個石就好似係一個預表咗基督，而基督咧係好似就係活水咁流出嚟，而且係永遠都流不息。咁而家再即係從另外一個角度睇，就係呢個石如果係基督嘅時候咧，第一次嘅擊殺就係好似基督被擊殺。而喺嗰度即係我哋嘅救恩喺度流出嚟。咁而個救恩繼續再要去流，即係或者我哋個救贖嘅再流出嚟。第二次咧，其實唔再需要去再即係去再 strike 呢個嘅基督，而係我哋淨係要 speak，淨係講，即係 ask。當我哋去，如果從咁嘅個角度咧，其實嗰個意義就係好似就係我哋去。即係唔需要再去重複翻一樣嘢，而係因為嗰個救恩已經成就咗，我哋唔再需要去努力嘅嘢，需要去求去 ask。咁當然啦，摩西唔會知啦。咁但係摩西唔知都唔係最重要啦，因為神既然都叫佢講，咁你咪講咯。咁但係佢唔講啊嘛，咁即係等於今日如果我哋話今日嘅我哋嘅即係已經即係神成就咗，我哋永遠都唔會同佢嘅愛隔絕。仍然會有啲人成日都話我唔配，我成日都等我做好啲，或者我咁樣衰咗咧，神就唔會接納我。咁你咪喺度搏緊個石。咁其實你咪先去向神支取咯。幾時佢都可以放過我哋。咁呢個就係嗰個問題喺度。我哋仲好似依然故我，好似我哋要 hold 住一啲嘅責任，我哋 hold 住自己一啲嘅方法，然後去好似好屬靈，其實嗰個係一個叛逆。神要我哋去從呢個可能就去學呢個嘅功課。當然啦，對摩西嚟講係一個幾痛苦嘅經驗。咁但係面對住一個嘅聖潔嘅神，佢嘅説話係需要被我哋嘅重視，更加佢嘅方法需要我哋去跟從。如果唔係，其實我哋後果係會要承擔。但係神亦都喺當中有佢嘅恩典啦，有佢嘅憐憫啦，因為佢哋咁即係神咁做，幫到啲以色列人係進入迦南嘅時候，維持到佢哋嗰個嘅信仰啦，亦都佢容許摩西去到見到。雖然入唔到，但係都帶佢上去見到。而摩西亦都日後喺即係耶穌變像嘅時候，佢都有份喺度參與。所以神都有好大嘅恩典同埋憐憫，只不過咧未必係我哋想要嘅方法，同埋我哋理解到嘅做法。咁所以今日我哋仍然有嚿石，不過嗰個石係個耶穌，而我哋只係需要去 ask 嘅。作為佢嘅門徒，我哋亦都要去聽，但係我哋聽咧係要去按照佢moment by moment 俾我哋嘅一啲嘅指引，隨着聖靈嗰個感動，可能我哋要聽嘅係會每一次都唔同。咁當然呢個就去翻我哋嘅 discernment 啦，我哋嘅屬靈嘅引導啦。我哋亦都要即係去問翻自己一樣嘢啦。到底我哋聽唔聽到啦？到底我哋會唔會有時會自把自為啦？到底我哋喺壓力底下，我哋會點樣去自處啦？咁樣樣喺當中。最大嘅挑戰唔係有冇壓力，壓力一定會有，就係我哋點樣去回應啦。我哋會唔會去 take control 或者去信任神呢？當我哋去聽嘅時候，我哋會唔會聽得清楚，而唔係去即係因循地去聽呢？咁。